我聽到孔慶東鬧香港人係狗呢件事之後，心裏面覺得好唔舒服，周身唔聚財，咁樣就諗住講翻幾句我自己諗到嘅嘢啦。李麗珊話齋，香港運動員唔係臘鴨，香港人憤怒了，香港人唔係狗。以上呢幾句都係口號嚟嘅。我睇過孔慶東嗰段影片之後，我覺得嗰個女主持人呢係有引導佢咁樣講啦，而且嗰個電視台呢都係有加入去嘅。如果唔係呢，佢都唔會俾佢播咁多次啦。應該如果佢電視台係好大嘅話，佢應該會剪輯啊咁樣噶嘛。我相信大部分人聽到呢件事嘅之後，都係淨係聽到表面嗰句就話香港人係狗，香港人係狗。但係我睇到之前嗰個來龍去脈嗰個起初點呢，就係話有一個細路仔喺個電車上面就食嘢喎。佢細個佢又唔知道，跟住佢父母可能好似係佢阿媽媽又係話唔知道，咁佢哋有人話俾佢聽話喺嗰個地鐵上面唔准食嘢，咁佢就已經停咗噶啦。跟住呢，但係有好多嗰啲石 Q 啊，跟住就圍攻佢一大班人喺度猛鬧佢。咁樣如果你咁樣睇法，你覺得佢啱唔啱啊？我諗住如果我縮翻細變翻一個小朋友，我去到外國，跟住我做錯嘢，因為我喺我國家入邊呢就冇錯嘅，去到第二個國家入邊呢可能違法，咁樣就有一大班大人一齊圍攻我，跟住一齊喺度鬧我，我又唔知道佢講乜，咁我咪變咗好驚咯。咁啊當堂梗係唔好啦呢件事。總括嚟講，我就覺得孔慶東佢講嗰番說話呢就係不懷好意嘅，只不過我覺得佢好有鬧人嘅技巧。譬如佢講話部分香港人係狗，佢又唔係話全部香港人係狗，跟住變咗我哋攞佢話香港人係狗之前佢講啲嘢又唔提喎，咁咪變咗佢可以鬧我哋話我哋斷章取義咯。我哋都係普通人嚟嘅，咁樣我覺得如果係喺街上面撞到一個人，佢係識講普通話，跟住佢又唔識講廣東話嘅，我又識講普通話，咁咪梗係我就佢，我覺得係一個基本禮貌咯。如果有人鬧我嘅話，我覺得最理想嘅解決方法呢，就可以用幽默化解，咁樣就求同存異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無。其實我仲關心嘅一個題目呢，就係話佢哋會打壓廣東話呢個問題咯。